嚟到第四日嘅朝早呢，就一早去咗麥當勞食，咁就諗住嗌佢 promotion 包嚟食啦。點知其實只係將軍玉子漢堡，咁所以都冇乜特別。然後今日嘅行程就係去我成個 trip 入面最期待嘅吉卜力公園啦。我將飛入大倉庫嘅時間就係10點鐘，咁就準備入去啦。入到去之後呢，就會有職員俾一張小戲飛你。咁嗰張小戲飛呢，就係可以俾你之後喺個劇院嗰度睇一出短片嘅，然之後就沿住樓梯一直落到最底。落到去最底之後呢，就會見到一個 information centre， 記住喺嗰度呢，攞份地圖喎，係要你主動問佢先會俾嘅。一個單位只係可以攞一份，咁就暫時只係得日文同埋英文版本。左邊嘅橙紅色屋仔就係名場面打卡位嘅地方啦。我喺呢度都排咗差唔多8個字先入到去啊，不過都建議大家係一嚟到就排咗隊先，因為係之後嘅時間只會越嚟越多人。無面男係一個好熱門嘅打卡位，當然啦，職員都話如果唔需要同無面男影相嘅話呢，其實就可以直接入嚟嘅。講返今次嚟吉卜力公園呢，其實我係透過 tour 而得到門票嘅，因為如果係真係循官方嘅途徑去買嘅話呢，係需要提早2個月去買嘅。咁對於我呢啲係早1個禮拜先即興決定去名古屋嘅人嚟講呢，就係根本做唔到嘅事，咁所以就只能夠去用 tour 嘅呢一個方式而嚟到吉卜力公園啦。貴就係會貴啲，咁但係至少都可以得到個入場券。睇咗啲相都應該會見到呢一度都有好多唔同宮崎駿電影嘅名場面。如果係宮崎駿迷，亦都鍾意影相嘅話，應該都會好鍾意呢度。行到最後都會講返頭先嘅名場面係嚟自邊啲嘅動畫。嚟到呢度呢，就係一啲俾小朋友玩嘅設施啦，咁但係入面唔影得相，咁所以就喺出面影一影俾大家望一望就算啦。咁基本上都係一啲整細咗嘅設施啦。如果帶人入到去玩嘅話呢，就要烏低身先玩到啦。再望一望對面就係嗰個劇院啦。咁我而家就準備攞住張飛去入去睇嗰個短片啦。個場次就係每個鐘頭嘅15分、35分同埋55分可以入場。今次我就係睇呢一套短片，大約12分鐘。咁其實就算唔識日文嘅朋友都係唔緊要嘅，因為呢套戲呢係唔會有字啦，亦都唔會講日文嘅，係單純動畫都可以理解到嘅短片。睇完短片一出到嚟呢，就會見到呢個企劃展示室。入到去之後就會見到一啲喺宮崎駿電影出現過嘅食物道具，亦都有一啲係宮崎駿電影入面飲食鏡頭嘅分鏡圖。最難忘嘅係《千與千尋》入面小千食包嘅嗰個分鏡圖，原來真係都要畫到咁仔細。咁但係只可惜嗰度係唔俾影相嘅，咁所以呢就俾唔到大家睇啦。睇完關於食物嘅主題之後，就會嚟到而家大家都見到嘅關於好多唔同宮崎駿電影嘅海報啦。係由最近期嘅作品一路去到比較耐啲嘅作品，我覺得最得意嘅就係可以睇返唔同年代嘅海報風格。
再繼續行呢，就會見到一個關於吉卜力嘅電影列表。再繼續行就會見到一啲嘅吉卜力工作相，當中亦都包括咗後生時候嘅宮崎駿。而呢個龍貓 counter 又係另一個好熱門嘅打卡位。然後就會見到關於唔同吉卜力電影嘅周邊商品。出咗個展館之後，我就搭 lift 上一層啦。入到架 lift 之後，我覺得好有時代感，同埋真係好似入咗吉卜力電影世界入面。然後入到一間房，間房入面嘅展品呢，就冇一個好特定嘅動畫主題嘅，真係好似一個倉庫咁樣。跟住就嚟到借東西的小矮人阿里亞睇間房啦。呢一帶嘅展品都係將周圍嘅事物整到好大，從而可以體會到作為小矮人嘅第一視覺。不過我就對呢個展區就冇話好大嘅興趣，所以就冇影好多片啦。嚟到南街會見到唔同嘅鋪頭，有賣模型嘅，有賣電影小說嘅，亦都有賣小食嘅，可以食下唞下。而呢個天空之城嘅機械人兵又係另一個打卡熱點，但係真係好多人排隊啊，咁所以我就冇去特登排，喺度影咗就算啦。館長室就係《千與千尋》入面湯婆婆簽契約書嘅地方啦。傳聞話千尋嗰張契約書都喺入面㗎喎。而喺個幾月之前，憑住《蒼鷺與少年》喺奧斯卡嗰度攞到最佳動畫嘅嗰個奧斯卡獎座都擺埋喺度。今次係我人生第一次咁近距離嘅去見到一個奧斯卡嘅獎座。睇完獎座之後，就會嚟到見到一個小食店，而隔離就係紀念品店。喺個小食店可以買到牛奶，亦都可以買到風喜鳥入面出現過嘅西伯利亞蛋糕。個西伯利亞蛋糕都有兩款可以揀，可以揀係有紅豆粒嘅餡，亦都可以揀係紅豆蓉嘅餡，咁都可以買嚟試下。食完買埋紀念品之後，咁我就離開咗大倉庫啦。今次嘅 tour 係包埋個午餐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喺出面嗰個一望無際嘅大草地嗰度呢，好 chill 咁食埋我嘅 lunch 啦。食完 lunch 之後就去咗個零月之前，即係3月先新開嘅魔女之谷。咁喺嗰度會見到一啲歐陸式風格嘅小屋，亦都有魔女宅急便嘅麵包鋪，同埋喺哈爾移動城堡入面蘇菲賣帽嘅鋪頭。不過間麵包鋪真係好多人排隊啊！仲會見到哈爾移動城堡嘅真身啊！去完魔女之谷之後呢，就去下一個園區啦。不過呢，就唔好預期好似主題樂園式咁樣呢，周圍會有吉卜力嘅元素。咁呢，園區同園區之間係冇嘅。咁最多呢，就係會有一啲龍貓嘅貓巴士去進行接載。嚟到幽靈之里係一個以幽靈公主為主題嘅園區。不過對於我嚟講呢，都係3個零字就行完啦。青春之丘反而有多啲吸引到我嘅地方，嗰度有貓之報恩嘅貓咪事務所，同埋有心之谷嘅地球屋，遠處仲有個貓咪巴士站。貓咪事務所前面個信箱都真係有嘢睇㗎，真係整埋一份貓日新聞出嚟㗎。
事務所入面嘅陳設都整得好仔細，好靚。當 Doco 之心呢，就喺遠啲嘅地方，咁所以呢，就冇時間去啦。不過大大話話都喺吉卜力公園呢度呢，留咗5個幾鐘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吉卜力公園係一個幾好影相打卡同埋認識吉卜力電影嘅地方。同場加映，快行埋個愛知航空博物館。嗰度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嘅飛機模型，同埋可以了解埋日本航空業嘅進化史。仲可以上埋個展望台。去完博物館，返返去名古屋之後，我就去咗矢場當本店嗰度食味噌炸豬扒。喺嗰度都等咗差唔多成半個鐘，因為都有唔少嘅當地日本人排隊食。終於都嚟到啦，咁我就係嗌咗一個味噌同埋燒汁雙拼炸豬扒定食。咁會見到廚師係將一大羹嘅味噌滗咗落一半嘅炸豬扒嗰度，而另一半就係淋上燒汁。雖然只係淋上咗燒汁，咁但係底下都仲係會揩到一啲嘅味噌，咁樣就可以雙重咁感受到味噌加燒汁嘅感覺啦。咁會見到個豬扒都係比較厚身，絕對唔係嗰啲薄切切嘅豬扒，然後染上好厚嘅炸醬。不過淋咗味噌嘅豬扒就真係比較重口味啲，咁所以呢，加埋落飯度送飯食呢，就真係一流啦。其實從喺呢一度食味噌炸豬扒，同埋喺上一條片度食味噌烏冬，都見到咁多日本當地人食，咁就足以見到味噌係名古屋嘅名物。而再抬頭一望，就會見到矢場當呢度嘅歷史。咁返到酒店之後，就睇下今日喺吉卜力公園嗰度買咗啲咩 souvenir 啦。咁我就買咗其中2部我最鍾意嘅宮崎駿電影，即係《千與千尋》同埋《哈爾移動城堡》嘅一啲紀念品啦。咁就有 puzzle 啦，有 folder 同埋有一啲 postcards，咁我都覺得好靚。咁要執埋啲行李，因為之後嗰日就係喺名古屋嘅最後一日啦。